歡迎大家收睇《深夜調查錄》，逢星期四晚靈異節目，潘師傅有請。我哋今日繼續會請到潘發光師傅坐鎮。我哋下一集嘅預告，我哋會講啲咩？潘師傅，點解你嗰個通變咗警訊嘅？我哋嚟緊嗰一集呢，就會同大家分享究竟你拜正神同拜陰神嘅重大分別。我哋成日話呢，拜正神你最多呢就係個神幫你啫，拜陰神呢又會有點嘅後果呢？因為我要拜陰神，想笑。係拜陰神，唔係拜陰神啊！係啊。大家係咪睇到好開心呢？記得留意下一集，逢星期四晚潘師傅有請，我哋會繼續直擊探討究竟拜正神同埋拜鬼究竟有啲咩嘅分別，究竟會帶嚟乜嘢嘅後果呢？我哋有繼續潘師傅坐鎮，密切留意。